係，大家好啊，翻到阿平 channel 啊，咁今集咧我哋又同荷里士一齊玩啦，咁我哋今集玩啲咩？ baby 荷里士啊，又係我啦，荷里士，咁你今集玩啲咩啊？我哋今集咧，不如就玩少少 Formcraft 啦，因為咧 Formcraft 喺呢個 server 上面咧，暫時都唔係好多人玩嘅啫。據我所知，阿夫已經開始咗，但係咧係啊，骨川小夫開始咗，但係其他嗰啲相信科技嘅人咧，依然都係未玩過任何 Formcraft 嘅。咁其實佢哋應該對 Formcraft 都冇了解啫，咁樣阿小夫應該都係專玩魔法嗰堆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見到佢就開始咗玩少少 Botania 啦，同埋少少 Formcraft 咯，其他科技嗰啲反而唔係好見佢掂喎。好，咁我哋開始開始啦我哋今嘅 Formcraft 先啦，咁就首先係咪要整個書櫃先啊？係啊，我哋首先就要整咗兩個書櫃先嘅，咁咧就將個書櫃放喺呢度同埋呢度。其實點解要放喺呢度同呢度係冇任何原因嘅，純粹係因為想分翻開咁解嘅啫。係啦，咁點樣攞本我書出嚟咯？哋起咩？我點樣攞本書哋出嚟係要整嗰本Formanacon 啊，係咪咁讀咧？Formanacon 算啦，讀錯咗就算啦。荷里士讀法咯。我哋就要整Formcraft 嘅，即係入beginner 嘅嗰支魔法棒。係，你試下打 wand 啊。One 係啊，WAND。咁你應該就會揾到一支係Iron Cap Wooden Wand 嘅。Iron Cap Wooden Wand 有。咁咧，咁你撳一撳嗰個 recipe 先，你就見到要兩個 Iron Cap 啦，同埋一條啲廢木條嘅啫。咁好簡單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呢啲 Wooden Cap 咧，我哋需要少少呢啲鐵。咁我好快就示範俾你睇下先。咁我哋要整呢一啲嘅 Iron Nugget。咁然後咧就將佢放成一個咁樣嘅形狀。阿 Bam，咁我哋就可以得到一個 Iron Cap 㗎啦。咁我哋要整4個啦，因為我哋要整兩支嗰啲魔法棒啊！哇，今日我唔知點解咧，我腦唔係轉得好快，可能因為尋日好夜瞓啩。唔緊要咧，日日都夜瞓噶啦。係啦，咁我正好就有2條啲粉紅色嘅木條，我係用粉紅色嘅木條嚟做我哋第一支魔法棒。你放落去呢兩個 cap 嘅中間個位先，真係好啦。跟住我哋一人攞一支啦。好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拎住呢支魔法棒，又按我哋各自嘅書櫃。你揀邊個啊？多謝你本書俾咗我，係咪咧？唔係啊，好似去咗你嗰度，但係我頭先見到飛咗過嚟我呢邊喎。但係我身上冇書啊。我都冇喎。兩本去晒你度定係點啊？我冇喎。難道有 bug？ What the hell？ 但係頭先見到嗰本書出現跌咗落去啊？冇。睇下先。What the hell？ 去咗邊啊？係咪有人偷咗我哋？係咪有人隱身嘅嚟我哋間屋度？Bookbinder。哦，嗱，我始終都唔係好習慣呢個 Bookbinder，即係佢會食晒所有書咁嘛。之前有另外一個人，我唔記得咗邊個啦，佢就話：喂，Tinker's Console 我唔識喎，跟住掉本書俾我睇，跟住話：喂，你冇俾到本書我，跟住掉晒成身啲書俾我。之後喂冇喎，跟住原來去晒我 Bookbinder 入邊咯。OK。係啊，咁而家我哋就得到呢個 Formanacon。係啊，荷里士讀法。咁咧，我哋打開呢本嘢先。咁其實大家就見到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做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應該要做少少 research 先嘅，因為如果我哋唔去認識呢個世界嘅話，我哋根本冇辦法去學習啲魔法啦。點樣去利用自然嘅能量？咁我哋要點樣點樣揾嗰啲嘢出嚟啊？嗱，咁如果我哋想去研究或者去 research 啲物品佢哋所組成嘅元素嘅話，我哋就要整一個叫 thermometer 嘅嘢。係啦，thermometer 溫度計？唔係，係魔法能量嘅監視鏡啊！我唔知點譯啦，好似有 official 嘅中文譯名，但我唔記得咗啦。荷里士從嚟都唔查字典嘅。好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就打開自己而家嗰本百科全書先，然後撳中間咧有一條羽毛同有一個麥豆嗰啲，係咪麥豆咧？research 係 research 撳落去，咁咧然後係見唔見到喺右下角嗰個有個箭嘴？咁啊撳一撳呢個 BB 啦，咁佢就會教我哋點整呢個 thermometer 噶啦。哦，真係。咁我哋就需要2條呢啲任意嘅 shard 啦，2塊金同埋1塊玻璃嘅啫。我真係拗晒頭，我見到呢啲嘢真係。唔緊要啊，你好快就會明白呢一個即係呢個魔法係幾咁偉大，比科技更加偉大嘅。OK。咁我哋就你想講咩？係咪？我而家就要係咪攞翻嗰啲嘢出嚟？係咪揾過啦？係啊，咁我而家俾啲金你先，跟住 OK。同埋就要揾啲嗰啲乜鬼俾你話，嗰啲 shard 俾你，嗰啲 shard 我塞咗喺邊度咧？亂咁擺啊你！係咯，荷里士從來都唔執嘢嘅，喺 Blast Off 又係咁，跟住嚟到呢度都係咁嘅，死性不改。咁試下整埋個 AE 嗰啲系統。喺度揾到啦。
啊，咁我哋攞少少呢啲 earth shard 同 water shard 咯，因為其實冇關係嘅，用咩 shard 都總之係 shark 就得㗎啦。係 shard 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就要攞少少玻璃，啲玻璃又實在喺邊度啊？啊，揾到啦，揾到喺呢度喺呢度。OK，係啦，咁咧就咁樣，跟住又咁樣放，同埋就兩個 shard 咁樣。係啦，咁你攞你自己嗰個 thermometer 先，跟住我又攞自己嗰個。係啦，咁咧點樣用呢個 thermometer 咧？我哋就要對準自己嘅目標，然後撳住右掣去掃描嗰個嘢。但係而家我哋都好蠢啦，我哋都係掃描你唔到嘅。係因為我哋都係白痴，我哋唔理解人體嘅構成嘅魔法能量係乜嘢。咁所以我哋要由啲最基本嘅嘢開始先。OK，咁我知道啦，最基本因為阿夫又偷偷地話咗俾我知啦，話咗俾我哋兩個知，其實係咁我哋就可以第一咧就掃描呢一把火把先嘅。咁樣因為佢嘅組成部分係最簡單嘅。金室有見係唔得嘅，點解唔得啊 ？Hell，夫你呃我？又話第一把係火把啊，得咗，我得咗。嚇，You have this 哦。係啊，無啦啦我又得咗，你 scan 唔 scan 到呢個嘢 You have discovered a clue to new 係咪啊？係咪 ？New 嗰個 research 咯，係啊。咁我哋亦都學識咗呢一個叫做 lux 嘅元素啊，即係其實就係光源咁解咯。好。係啦，咁下一樣嘢係咩？我唔記得咗啦，已經。阿夫石頭，普通石頭。好似係喎。咁我哋放低一啲鵝鏈石先。鵝鏈石唔係要普通石頭咩？係普通石頭咩？試下鵝鏈石先。鵝鏈石係唔得嘅，用普通石頭啦咁。下邊有，下邊有。邊度啊？樓下咪有咯，樓下我哋。啊係喎係喎，完全唔記得咗，原來呢個世界係由普通石頭組成嘅添。OK。癲！我學識咗2個 Terra 啦，而家。等陣先，我啱啱先攞起把魔法棒，點解左上角有6條嘢嘅？嗰啲咩？其實嗰6條咧就係每一個即係元素佢哋嗰條 meter。即係如果你去出邊揾嗰啲 Aura Note 咧，即係阿夫尋日帶咗我哋出去睇啦，咁佢就咪係咁喺度及嗰啲春光，喺度吸嗰啲嘢嘅。群下春光。係啊，佢好猥瑣咁喺度，我要吸晒佢，我要吸晒佢咁。其實就係喺度吸嗰啲能量咯。但係要吸淨少少咯，佢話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你吸晒嗰個元素變咗做0嘅話，佢有機率係唔會再 generate 翻一啲元素出嚟㗎。哦。咁所以我哋要小心跳啦。好。咁之後就係鵝鏈石。唔係啊，泥啊嘛，佢話。我唔識啊，阿夫講嗰個嘢，我2分鐘之後就唔記得晒。咦？To understand this。To understand this, you need to study beast. OK，beast 係我哋冇咁快可以研究到嘅。喂，咁不如我哋好快休一休息先啦，我哋睇翻阿夫究竟講咗啲乜嘢先。如果唔係，我哋真係2個 drop 住喺度，唔知做乜鬼嘅咯喎。我哋慢慢做 research 啦，我哋而家。係咯，我哋要做少少 research 之後咧，先可以繼續玩呢個 Thaumcraft。如果先繼續 research 我哋要。係，我哋要自己做 research 啊，冇理由同大家一齊即係喺度。喂，呢個點解 scan 唔到？嗰個又 scan 唔到噶嘛？係咪先？好，咁我哋等陣翻嚟再見啦。好，再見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啊？你使唔使同翻啲股東講翻你睇 scan 咗啲乜嘢先？我哋 scan 咗嘅有火把啦、普通石頭啦、泥土啦、煤磚同埋碗同埋基岩啫。係啦，咁咧而家我哋就想開始研究呢個世界生命嘅起源，但係我哋始終都諗唔明咧，究竟應該 scan 啲乜嘢先可以了解到生命嘅起源嘅？又唔係種子，又唔係樹苗，咁係乜嘢咧？唔通人類？我 scan 下學你試先。係，等我 scan 下你先。係咯。但係 scan 唔到。我唔了解你啊。So sad，我走。係啦，咁我知道咧，如果我哋用一個research 嘅方式咧，其實應該都可以 discover 到生命嘅起源嘅。咁咧，我哋如果想要進入呢個 Thaumcraft 嘅 research，我哋就整呢2張 Thaumcraft 嘅台。好，咁我攞咗張。唔係，其實我哋係要將2張台並排先。死啦，個位俾我頭先放嗰箱頂住嗰啲，我哋放上樓上啦，一係。OK。係啊，你揾個靚位啊！呢度喺呢間屋入邊咧，阿 Libra 係建築專家嚟嘅，等建築專家決定先。點會建築專家放喺樓上呢度咯？係咯，咁你放低第1張，跟住我再放翻埋第2張。Bam！咁咧之後我哋就要喺上面放一個叫 Scribing Tool 嘅嘢，就係 Scribing，係啦。SB 咩啊？Scribing Tool。跟住然後我哋而家就需要一啲墨膽啦，即係一啲黑色嘅墨水啦，同埋一個玻璃樽啦，同埋一條羽毛嘅。咁我哋喺地下室嗰度應該都有嘅，我哋 de-ender 落去先。係啦。啱先地下室會有咩？點解我唔知嘅？有啲羽毛咯，肯定就，但我唔記得咗自己放咗啲嘢喺邊度啦。有羽毛。有一條羽毛啦，跟住然後墨膽咧，
墨膽有冇？玻璃肯定就有嘅。我整個玻璃樽出嚟先。膽哇，咁多未見過嘅嘢喎，喂，咩啊？好多都未見過。咩好多未見過嘅嘢？睇成 glass 要 clay 喎，真係。係咩？睇下先，係咪啊？我哋用下邊嗰個 recipe 咪得咯。哦，真係。使唔使用上邊嗰個 recipe 啊？下邊嗰個簡單啲啊嘛，我已經整咗啲樽出嚟噶，我哋淨係整一個就得啦。我哋而家爭一個墨膽，我去夫度偷先，佢應該有。阿夫好似話有。係啊，佢話唔介意我哋攞嘅，其實嚴格嚟講都唔算偷，因為唔介意啊嘛。隨便搶。係啦，咁咧而家我放咗喺個 crafting station 入邊，就係呢個scribing 2嘅 recipe 啊，你可以睇一睇先咯。睇咗。係啦，咁我哋拎走佢。咁要令到嗰兩張台變成我哋需要嘅個 research table 咧，我哋就要攞住你未上到嚟喎，你第一次都上唔到嚟嘅。因為向上咧係唔得嘅，向下就得。The ender。咁我哋就要喺上面右按呢個 BB，bam， 睇唔睇到？合埋出一齊嗰張。係啊，咁而家呢一張咧就係我哋需要嘅 research table 啦。咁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生命嘅起源啦，應該就係。shut up！我個電話又響啦，就係 aqua 啦，即係水同埋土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係啦，我哋而家就 discover 咗生命嘅起源啦。我哋不如試下 scan 翻頭先嗰粒種子先。可以咁點樣啱啱先做過啲咩嚟啊？嗱，其實我頭先好簡單嘅，再講多次俾你聽，就係將水同埋土咧結合咗，就會產生生命噶。要點樣結合？真係揀佢兩個。即係你撳咗水嗰個圖案先，撳一撳啊！aqua 之後，跟住然後就係土嗰個 terra 撳落去，跟住然後你見唔見到中間下邊中間嗰有粒仔，撳一撳佢啊！之後就 OK 啦。跟住你見唔見到有一個心出咗嚟先？哦，嗰個就係生命啦，baby。嗰個就係嗰個起源啊。係啊。咁我哋試下再 scan 呢個嘢先。如果都係唔得，我就 drop 大咗啦。我得咗啦。得咗啦，係啦。睇嚟何理士咧，以前玩 mod 嘅經驗果然有幫助，真係好感動。唔使靠夫婦啦，真係。唔使靠夫婦廿 K 啦。唔係夫婦我愛你嘅，但係。Oh my god！真情表白啦嚟呢度。喂，你會唔會有好似鎖命同咁樣 cut 咗呢段嘢出嚟，跟住又放上去，又放我段 what is love 上去？唔會，點會咧？係啦，跟住然後就將呢粒種子又掉到呢個垃圾桶嗰度先，跟住之後就可以做啲咩話？之後我哋應該可以開始再 research 嗰啲泥土啊、嗰啲樹苗嗰啲嘢噶咯，即係我哋可以開始去認識大自然。大自然啦，而家呢個草地嘅 block 可以 scan 到咯，你試下 scan 咯。睇下先。有。有。咁 sugar cane 嗰啲咧 ？sugar cane 我唔知都得啦。應該得。OK，咁我哋 scan 晒佢先。水都應該都得㗎。都得啦。係啊。都得。其實水應該一開始就得㗎咯，我想講。但係阿夫冇叫我哋。係咯，佢真係完全都唔教清楚嘅，所以阿夫真係要廿 K。我而家認唔認識阿 Libra 咧？我都係唔認識 Libra 嘅。So sad，即係我唔認識你啦。我哋要分居啦，我哋。唔使 research 啦。係啊，咁咧之後就仲有啲乜嘢可以做咧？等我睇一睇我哋嗰本百科全書先。睇下先，我有周圍 research 下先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睇下先啊。定我哋留翻下一集先開始去做嗰啲真正嘅 Formcraft research 咧。今日我哋主要都係 scan 住嘢先啦，周圍走好似個 derp 咁，周圍走去 scan 嘢。好啊，睇下先。我哋咩啊？睇下先，而家全部全部 research 到，但係係咪直接掉出嚟都可以 research 到嘅話？係啊，將個 item 掉出嚟都可以 research 到，但係你而家喺我個鏡入邊，所以我淨係不停咁 research 啊 Libra，但係又唔認識佢。So sad，好傷心呢件事真係。係。我哋明明互相理解，但係亦都唔互相了解。唉，仲同居添，而家仲要。係而家仲要同居添，被逼㗎。So sad。OK，咁而家要做啲咩啊？咁咧應該冇啦，我諗唔到有其他嘢做，因為而家我哋係即係兩頭唔到岸咯，因為我哋 research 即係我哋 research 就 research 唔到，跟住然後我哋去認識呢個自然又認識得唔夠多，係咯，兩頭唔到岸。會唔會試下另外一個魔法 mod 啊？咁樣咁其實不如呢集到此住先啦，咁樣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即係早少收檔，我哋下一集先繼續呢個 Future Eden。即係如果中意呢段影片嘅話，記住喺左下角撳 like。如果你想睇其他影片嘅話咧，就記住喺 like 上地方冇訂閱啦。咁我哋下次翻嚟再見啦。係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記住訂閱何李氏啊！記住訂閱。bam bam 你一下先。What？記住訂閱何李氏啊！咁我咪要 the ender 嚟㗎。你唔好 the ender 我
我把 I Bam Bam 送俾你啦，唔好啊，唔好殺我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翻嚟再見拜拜拜拜拜拜啦，拜拜。